次嚟曼谷，終於唔係嚟2日1夜啦。咁有一個全日呢，阿唐太就吩咐咗我哋要去一個未去過嘅地方，就係老城區嘅爽娃。我哋咧就喺士啱 Central World 附近出發啦，搭 Grab 嘅，就喺呢一度上車。車費咧睇翻個 app 咧就係330巴嘅，而路程咧就大概30分鐘左右啦。因為去到附近咧都幾塞車嘅其實。咁司機咧就喺呢一個地方嗰度就放低我哋，然後我哋就喺呢一個路口行入去啦。行到入去咧，起初咧都有一啲覺得哇係咪㗎？咁但係咧其實行下咧，你開始見到遊客啦，同埋見到一啲新啲嘅餐廳啊咁樣。再行入啲咧，亦都開始見到一啲特色小鋪啦。咁我哋就覺得應該就冇嚟錯地方㗎啦。咁再行前少少呢，你應該呢就會見到呢個門口。如果你之前呢有上網揾過爽娃呢個地方呢，你都會覺得幾熟口熟面嘅，因為呢個就係網上面成日都介紹嘅其中一個景點。由呢個門口行到入去呢條巷嘅盡頭呢，其實都唔長嘅，我諗大概100米左右嘅啫。咁裏邊就有一啲特色鋪頭啦，同埋cafe 咁樣啦。咁我估呢個地方咁出名呢，除咗呢啲之外呢，就係佢好多嘅打卡位咁樣。因為即係你見到周圍嘅牆呢，都貼咗一啲嘅 poster。你未必去睇嗰個內容係啲咩嚟嘅，咁但係通常佢都會排得好靚啦，同埋嗰個 design 都好靚，咁所以都幾多人用佢做背景咁樣去影相咯。好快呢，就行到去盡頭，咁就有2間嘅荒廢咗嘅屋啦。我唔知呢個地方係咪咁啱荒廢咗，然後俾人去外嚟打卡啦，定係太大啦，所以冇人租啊咁樣。但係有呢個地方係真係令到個景點係特別咗好多嘅。喺間屋行出去呢，估唔到仲有一間餐廳啦。你見佢啲凳呢，全部都係望住個河，係幾吸引嘅。已經行到盡頭啦，我哋覺得應該要坐低去飲杯咖啡嘅。然後喺間屋嘅隔離呢，就啱啱有一條巷啦，你見都幾特別嘅。裏邊呢，就有一間食 crab 嘅 cafe。我哋行咗入去攞 menu 嚟 order 啦，佢飲品咧就全部得凍嘅，然後就 crab 有甜嘅同埋鹹嘅啦。我哋咧就嗌咗2個 ice vanilla latte 同埋一個 mixed berry 嘅 crab 啦，但係認真失望嘅，因為你估唔到佢係罐裝啦，俾個冰杯你自己倒入去啦。我諗罐咖啡係佢哋自己做嘅，但係成個 experience 咧。咪但係咯，而個 crab 咧就中規中矩啦。我哋就好快咁樣，好失望咁樣就離開咗間餐廳啦。跟住我哋就行頭先冇行入去嗰啲鋪頭啦。我估佢哋多數賣嘅係自家嘅品牌啦。咁有一啲都幾有特色，幾靚啊咁樣。呢個景點我哋大概行咗1個鐘鬆啲啦，冇再特別逗留啦，因為我想行出去再睇下有冇其他嘅地方睇咯。咁出咗門口再行前少少啦，你會見到幾多凳仔，幾多人坐咗喺度等位。咁其實等位就等對面嘅餐廳嘅，我估應該出名啩。咁下一次如果我再嚟嘅話呢，嚟之前呢，我諗我會試下呢度嘅餐廳咯。爽娃呢一度你行下，其實都會見到幾多唔同嘅小巷，好似一條咁，你會俾佢嗰個壁畫去吸引咗去埋去影相啦。然後跟住你行入去，雖然都係一啲咖啡同埋小鋪，但係成個感覺同出邊條大街係有啲唔同咁樣。而喺大街呢，除咗一啲批發嘅鋪頭之外呢，
好似一間咁，佢賣一啲好舊式嘅玩具，咁我哋都覺得幾有趣。行入另一條巷啦，佢好似一個碼頭咁樣，咁我哋就行出去嘗試去睇下佢係咩嚟。咁原來係一個停車場嚟，裏邊都有啲人喺度影相啦，喺度傾偈啦，或者坐喺度唔知做乜嘢啦。而阿唐太就好開心咁喺度影個河景啦。到去呢度呢，其實我哋就見前面好似冇乜嘢睇啦，咁我哋就估呢度應該係盡頭。我哋就過咗對面馬路，就沿路咁樣去行返轉頭。喺回程嘅途中呢，我哋見到有一間 cafe 啦，個門口好隱蔽嘅，但係呢，佢貼喺門口上邊嗰啲相呢係幾吸引嘅。咁為咗彌補頭先嗰個 coffee time 呢，我哋就決定行入去。原來呢，佢係要行樓梯嘅，咁我一步一步咁行上去啦，行到上去啦，哇！成個人安心晒。你哋都見到啦，間餐廳都幾靚，仲有一樣嘢，佢有冷氣嘅。咁我就急不及待咁出去 take order 啦。喺櫃台度呢，每一個 cake 呢都好吸引。咁為咗滿足我呢個貪心嘅慾望呢，我就 order 咗最大碟嗰個。佢送過嚟嘅時候呢，咁佢就俾埋個牌我哋，咁你嘟上去呢，你又睇到每一個 cake 嘅資料啊咁樣。但係其實唔睇啊，都覺得好味啊。至於飲品呢，我就嗌咗一杯唔記得咗乜嘢嘅 Jasmine Tea， 同埋裏邊有一啲唐太話好好味嘅 jelly。另外一杯呢，就係 Pineapple Espresso， 咁裏邊呢，又係有 jelly 啊，不過嗰個係 Sticky Rice Jelly， 係特別得嚟，而且非常好飲嘅。我哋食完咗個 tasting set 之後呢，佢哋就叫我哋喺 Google 度評分啦，然後仲送咗呢兩個非常好食嘅甜品俾我哋。既然餐廳咁好，我都喺度分享翻佢嘅資料俾大家啦。咁我哋嘅筍蛙之旅亦都喺呢度完結啦。